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唔漂追人 Christy 啊，今日再次嚟到 Colindale Gardens 咧，因為今日咧特別約咗啲客戶咧現場咧上去，大家望下最新嘅一座 W1 同埋 W4，我哋睇一啲裏邊嘅單位喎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哇，係咪好舒服咧？望下一個大公園景。咁所有咧，如果朝西北嘅話咧，望翻 Park Facing 咧，你分別係可以揾到啲一房啦、2 bed 1 bath 啦，同埋2 bed 2 bath 嘅系列嘅喎。當然裏邊咧，其實都仲有其他望落園景嘅一房、兩房同埋三房㗎。咁而家咧，咦，我個客嚟啦，我哋而家咧預備上去睇，我哋一陣轉頭見啦。咁我哋今日咧而家上到嚟一個4樓啦嘅單邊嘅一個兩房兩廁啦。咁首先大家望一望個大公園景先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入嚟咧都參觀一下啦，我哋室內嘅設計會係點樣啦。咁都係一個 open kitchen 啦，亦都係 Siemens 品牌嘅焗爐同埋微波爐啦，係啦。哇！呢個單位好舒服，我哋大家感受下。係啦，咁我最中意佢係咩咧？就係呢一個啦，係好似有自己嘅一個用餐區，咁你可以擺一個4人餐台或者擺一個 extendable 嘅6人餐台都冇問題嘅喎。好，咁我哋入嚟睇下啲房先。咁呢一個咧就會係主人嘅套房啦，係啦。咁都做好晒入場衣櫃俾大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。咁都提多一次啦嚇，其實呢一個我哋 Redwood 呢啲 CG 咧係唔需要 upgrade 㗎。收樓嘅時候咧，所有嘅鏡櫃已經喺晒度㗎啦。好，咁我哋過嚟睇我哋第二個房間啦。第二個房間非常寬敞啦，可以擺 king size bed。呢邊咧仲有地方擺書台啦、梳妝台啦、衣櫃啦。咁同埋咧，我最中意呢個設計就係可以咁樣朝頭早起身，通翻出嚟呢一個露台咧，就望到一個好靚嘅公園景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入翻嚟咧，就睇一睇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 啦。係啦，一個浴缸型嘅設計啦，所有鏡櫃咧都係做好晒嘅。咁提翻咧 Colindale Gardens 咧係行 underfloor heating 㗎。咁過翻嚟咧就會係第一個 storage room， 係啦 utility room。門口位咧都仲有另一個 storage 俾你入嚟嘅時候咧，可以擺你啲褸啊、鞋啊喺呢個位置嘅。好，如果你哋大家有興趣睇 Colindale Gardens 咧，隨時而家即刻揾我，我而家就喺 CG 啦，轉頭見。OK， 我哋而家上到嚟咧睇一啲咧一房啦 Park Facing 嘅系列喎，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啦，係啦，對住一個大公園景啦，一個永久嘅公園景啦，咁入到嚟咧就會係 sitting area 啦 ，open kitchen 嘅位置啦，咁又係呢一個位置咧，我特別中意嘅係一個獨立嘅用餐區，係啦，喺度打麻雀又得，4人餐台或者 extendable table 咧，6人餐台都冇問題嘅喎。咁呢度咧，仲有啲位置咧，你哋又可以擺一啲架啊，可以擺你啲書啊，一啲 cooking book 晒喺呢個位嘅喎。好，咁過翻嚟咧，我哋可以睇一睇我哋嘅房間啦。咁房間咧，亦都係可以直接自己通翻出個露台啦。哇！朝頭早起身咧，就已經可以望到呢個公園景啦，亦都做好晒入場衣櫃俾大家啦。咁跟住我哋都可以睇一睇 family bathroom。所有鏡櫃啊，都係全部做好晒，唔需要 upgrade 嘅。咁對面就會係一個 utility room 啦。門口位置咧入嚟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 storage room 喎。咁我哋而家喺 CG 現場啦，都有客戶睇緊嘅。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咧，可以隨時打俾我哋有睇樓㗎。OK， 咁我哋而家繼續喺4樓咧，帶大家睇一啲3房2廁嘅系列喎。咁首先咧，呢一個係一個單邊位啦，係啦，我哋可以望到。別致係咩咧？送埋個 island 俾你喎，咁你可以喺度嘆你嘅早餐啦，係啦。咁呢邊你都可以照擺一個食飯台，4人啊、6人啊，跟住呢邊咧就係你嘅 sitting area 啦。好，跟住我哋都可以入嚟參觀一下我哋第一個房間。OK， 咁對面咧都會係有一個 storage 好大嘅地方啦。咁隔離咧就係 utility room 啦。咁我哋都可以入嚟參觀埋我哋 bedroom 2啦。
咁呢一個房間咧就 size 大好多啦，咁你一樣可以擺 king size bed 啦，跟住呢一度可以擺一個衣櫃啦、書台啊、梳妝台啊，完全夠晒位置啦。咁亦都係望翻一個內園景啦，因為我哋而家望到對面咧，其實係嚟緊會有個 future face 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個位置都係望一個內園景嘅。咁跟住我哋過翻嚟咧，就可以睇埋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 啦。係啦，咁跟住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咯喎，咁就主人房都係啦，做好晒入場衣櫃俾大家啦。咁我哋都可以睇埋嘅洗手間，係啦。咁咧大家都知啦，其實新呢一棟咧 W1 and W4 咧，其實 total 咧都係得8個嘅3房單位啦。咁其實有幾間咧已經售出咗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對3房有興趣咧，快啲聯絡我哋啦。OK，我哋而家繼續喺 Colindale Gardens 咧睇一個咧2房2廁另一個 floor plan 嘅系列啦。咁我哋而家咧亦都喺4樓嘅。咁首先入到嚟都係一個 utility 嘅地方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通翻過嚟咧，就係我哋嘅 hallway，跟住就入到嚟我哋嘅 sitting area 啦、open kitchen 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內園景嘅單位嚟嘅。咁當然就唔會有頭先嗰個咧可以有一個咁無敵嘅大花園景觀啦。但係咧佢嘅樓價咧係當然亦都係比頭先嗰個平好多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都可以望一望，其實如果內園景嘅感覺係會點樣嘅喎？OK，咁我哋通翻過嚟咧，就去睇下我哋嘅2個房間啦。咁首先呢一個咧就係 bedroom 2，係啦，對面就係一個 family bathroom 啦。咁跟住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亦都係做好晒入場衣櫃啦。係啦，咁通翻過嚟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。就用翻一個企缸型嘅設計啦，鏡櫃嘅所有都係做好晒啦。咁如果大家都對呢一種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隨時就聯絡我哋啦。